新聞紙寫話我劉華上親，佢哋真係以為我好中意劉德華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啊佢真係以為我劉德華係我偶像嚟嘅，佢哋成日以為我好中意扮佢，其實根本就唔係。咁你點啊？你走出嚟澄清啊？同啲記者講唔係，以後唔好咁寫，冇用啊嘛。有時聽到人哋話佢啊真係唔好啦，呢條友啊渣男啊，點啊，你唔認同嗰啲，你唔一定要駁佢㗎。係啊。再講啦，而家我哋做藝人有好多人其實根本唔識我哋嘅，根本唔了解我哋。TVB 其實有好多角色咧，都係揾你做皇帝。皇帝呢個角色點掹咧係嘛？點掹咧？我想知。首先你要相信，然後你投入去做。邊個見過皇帝嘅？冇喎。咁但係就個個都話你就係皇帝啦。咁點解？你嗰份自信咯。嗰啲動作啊，嗰啲姿勢，行路嘅姿勢咧，你又係點樣去摸出嚟嘅咧？嗰樣嘢。咁係有一啲粵劇大老倌啊，有啲係京劇啊、潮劇啊，即係佢哋嘅步伐有啲，但係我當然唔係完全係啦，係即係偷啲啲，呢度攞呢度加啲啲，你攞到咁多嘅材料之後，你識唔識去炒呢碟餸嘅？呢個就係嗰個精髓所在啦。我係講。